千呼萬喚，我哋終於出發啦 ！Let's start！千呼萬喚，我哋終於出發啦 ！Let's start！ 咁亦都好好彩啦！我哋今日天公真係做尾，做尾啊！你見到而家有藍天白雲，咁雖然有少少黑雲，有機會有啲微雨，但係我諗唔會好似我哋早幾日啱啱到埗嘅時候嗰一種陰陰濕濕嘅天氣啦。咁都係啦，呢6日5夜大家都小心。係啊，唔好整親。我哋而家分開兩團嘅，除咗我哋Pink Team 之外，仲有 Green Team。Green Team 喺嗰邊啦。係啊。好，我哋 Pink Team 就先行進入呢個山徑啦。見到路牌啦 ，Kebekaiser 係啦，就係我哋第一個 checkpoint， 同埋其中一個最高嘅山啊。你見到我哋從來喺香港都唔會用嘅行山杖，係啊，我就率先用啦。係，因為我見到好多 research 嘅時候，好多都係佢哋會有用，同埋 suggest 我用嘅。因為負重咧太高咧，就幫佢手用個手幫個力量。係。咁阿鼻就係啊，我都有帶嘅，但係佢就為咗拍片就暫時呢刻就唔攞出嚟住先。我支鋪就喺背囊。係啦。咁我咧，如果晏啲咧有空間開 cam 嘅話，我就會開心口呢個。係啦，咁就唔使揸碌嘢啦。係啦。好啦，介紹下我哋經常會講嘅書包佬啊！你見到咧有瑞典嘅書包佬，書包 couple 啊！係啊，係啊，佢仲有滑雪㗎，同埋呢個都係應該係登山嘅。係啦，我哋嚟緊目標就係向住呢個 Kebekaiser 方向。咁應該佢講緊5.6公里後，我估就有一搭船啦，咖啡啊，搭船啊咁樣啦。好，咁我哋大概出發行咗15分鐘啊，咁可能而家就稍微再整裝一下，好似游泳咁樣都應該要除翻件衫啊，因為都其實比想象中熱啊，而家開始運動啊，就真係要除減啲先得。同埋想話咧，其實呢度咧比想象中都多蚊蟲啊，咁啊而家我哋咁樣停喺度咧，都真係喺度變咗流動捐血站，最好都係keep 住喐啦。好，咁啊，我哋行咗一陣，而家開始落雨，我哋應該要攞翻啲雨褸啦。雨褸啦。最唔希望嘅事出現啦！人生就係咁噶啦。正所謂打波先嚟落雨啊嘛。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冇幾耐，就要喺呢個驟雨當中啊！驟雨當中就前進啦。咁啊，開頭仲雄心壯志啊，好天氣，而家就一盆冷水照頭淋啊！但係冇所謂喎，預咗喎，預咗嘅。正所謂打波先嚟落雨，我哋明㗎嘛。不過都 OK， 其實我覺得咁樣即係同埋都涼翻啲又，着住件褸嘅時候。去行啊！嗰座山唔使，我哋今次嘅旅程係根本唔會行高山嘅。OK， 最多都係去到
1000米啊，海拔。係。我哋應該 suppose 係沿住眼前呢一個山谷直行，係。然後去到一個地方就右轉。Family Square。好啦，咁我哋就嚟到河邊，咁啊而家休息10分鐘先。咁啊，其實而家呢個河邊見到遠處嘅高山都幾靚。咁啊，我哋其實可以喺呢條河度飲水㗎啦。咁或者咧就又可以喺度儲定啲水啦。咁喺中途再飲都得嘅。點啊？好，幾好飲嘅其實我想講。係啊。係咪冇介紹錯先？好，飲水有水味。加油！加油！加油！等見，等見，等見。真係少休10分鐘。真係少咗10分鐘，飲咗啖溪水。係啊，係啊，咁啊繼續上路啦。 2 kilometers almost done. Yeah，almost there。睇下遠處其實好好天啊！我哋而家就微雨啦 ，OK 啊。睇下地面嘅路況，比起我哋今朝出發咧，可能啱啱嗰一陣雨係真係第一陣雨嚟嘅。因為我哋出發嘅時候條路都仲係乾嘅，咁而家變咗就有啲濕嘅路啦。對比起香港好多行山徑嘅路況，其實都好好多㗎啦。好多係啊，雖然呢啲係碎石，但係其實係一個好舒服嘅碎石。好平坦啦，同埋好寬敞啊！你見到其實我哋即係拍住拖推住架 BB 車都可能仲可以行到嘅啫。咁要係一個越野嘅 BB 車係啦，或者一個越野嘅 BB。冇錯。不過我覺得好刻意經營嘅佢哋呢條，即係咁寬敞嘅路嚟嚇。同埋冇辦法個文化咁樣，係地大物博啊。係啊，即係我哋就中意向高空發展啦，人哋就打橫發展咪得咯。係啊。3公里，搭船。而家眼前咧個路況咧有少少變化，終於係啊，由小碎石變成一個大碎石。而家我採取第一視點咧，去過條橋啦，俾大家睇下啊！你見到呢條橋咧下面係有個急流啊，咁啊啲山水喺上面流落嚟啦。咁其實頭先我都試咗啖山水嘅，咁啊暫時都健在，還好。咁咧，喂啊！你見到左搖右擺啊！好啦，咁我成功過咗條橋啦，咁就大家可以睇到成個視點係點啦。咁我拍一拍大髀先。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領隊嘅其中一個，我就叫做大力仔嘅，係啦。好，頭先我哋就過咗一個應該係第一日行程必經嘅景點啊，鐵橋仔，就係鐵橋啊！我諗應該其他片啊或者其他介紹都應該見過嘅。咁頭先我哋停低嘅時候，咁啊領隊啊大力仔咧就同我哋分享下啦。佢話：成日都係咁噶，我哋行山嘅時候有陣時就落雨，有陣時就好多雲，有陣時就出太陽，有陣時一日裡面咧淨係出太陽，有陣時一日裡面淨係落雨，有陣時一日裡面又出太陽，同時間又落雨，咩都有齊晒，變幻莫測啊！係啊，就好似茶餐廳一樣啊！好，仲有2公里就可以到搭船仔啦。係啊。
團隊活動咧，一個好處就係個腦可以放空啊！放空啊。只要我哋一日仲行得喐，係啊，就唔需要擔心太多嘢。誒嗱係。啦。實在太好笑啦！咩啊？我哋一着上呢個護身符，就停雨啦。就差唔多停雨啦。唉，點都好啦，都係咁噶啦。都預咗㗎啦，其係啊實都。嗱，驟雨呢啲嘢真係驟雨嚟嘅，係啊即係話咧，你有時有，有時冇，唔知幾時有，而家又有啦。係啦，你諗住着翻件雨褸咧，係啦，可能就會冇咗咯。所以件雨褸咧，好多時咧都係護身符嚟嘅啫。嗱，落咗一下，而家又好似又冇咗咯。又好似冇咁勁啦。呢啲咁。And they say hey. That means hey. That means hi in Swedish. OK。 So if they say hey to you, Hey， hey back. Yeah。嘿， Yeah, hey. 哇！有啲樹葉有啲反光啊，濕咗咧，都幾靚。係啊，其實你望到呢邊咧，即係成片係森林，立立令啊！啱啱沖完涼啊！我哋都個心靈都被洗滌啊！係啊，你都唔會諗咁多雜念啊、工作嘅嘢啦。我冇啦，我唔諗噶啦。唔係你嘅工作咪工作緊啊？係冇錯，唔好意思啊，係啊，我工作緊。係啊，但我工作好單一，係啊。我其他工作可以放低嘅。哇 ，wallpaper 一樣啊！而家呢度，噔噔噔噔，願可做你腳下那堆爛泥。好啊！咦，睇落嚟都應該差唔多到嗰個碼頭喎，有啲小木屋。見過一陣，我哋就喺度大休啊！有 restaurant 喎。啊！佢哋話可以食漢堡包嘛？呢度係。我覺得唔食佢好似好對唔住佢咁樣。哇！我聞到啊，聞到燒肉嘅味道啊！ Okay, so first of all, I would say well done this far. We're done 5K now, roughly, right? 5.6. The people that runs this place are Sami, the indigenous people of Sweden. So that's why there is actually infrastructure out here. 好啦，我哋大概行咗5點幾，差唔多5.6公里。係啦，咁啊，根據阿大力仔呢度咧有個鹿肉嘅 burger。哦，係啦，咁啊真係要試一試啊！係啦，佢就好 recommend 我哋試嘅。好，就喺眼前呢度啦，呢個河邊嘅小食檔啊，有呢個 burger 食啊！哦，呢啲應該就係原住民特色嘅建築啊！ Okay, that's fine. So now, coffee you take for yourself. And one burger. 好，我哋得到我哋嘅到我哋嘅鹿肉漢堡啊！咁我哋去河邊度食啊！
好超啊！呢度，哇！呢啲先至係真係超啊！野性嘅味道啊，原來呢種係啊，似牛羊嗰個位，即係酥有少少酥咁有少少嗰種動物嚟啦，蘇哥叫做。好，等我試下食呢個鹿肉漢堡啊！喺呢個環境下咩都好食，但係佢本身真係好食，唔錯啊！我中意佢除咗個鹿肉唔錯之外咧，佢啲其他配料亦都唔錯啊！我中意食呢啲比較多垃圾嘢喺裏邊嘅漢堡包。好啦，我哋喺河邊食完鹿肉，咁啊，又係時候繼續出發啦。係啦，我哋都休息咗差唔多1個鐘喎，呢度大半個鐘就一定有啦。係啊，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咁啊，幸好咧食完嘢，精神爽利，加上天公造美，係啊，咁又睇嚟應該可以有一個正常嘅行進速度啊。係啦，同埋可以睇下風景。同埋我想話咧，即係我哋呢個食完鹿肉之後嘅位置咧，好似就相對比較開揚啲，冇開頭。即係一直都喺林度，咁而家就可以見多啲高山啊，甚至乎左邊咧係有啲雪山添嘅。哇！魔界遠征隊啊！好，咁我哋離開鹿肉漢堡咧，又行咗一段距離啦。我諗半個鐘至9個字。係啊，差唔多。咁就其實呢一段路咧，我諗就其實同之後都係咁上下，即係個路況唔算有太大嘅變化。咁啊，高低起伏嚟講，我諗頭呢一日都係近乎平路啦。不過又唔好輕視嘅。我哋主要 handle 嘅係重量，其實係啊。因為我哋而家孭住都10幾20 kg 咧，平路嚟講其實都一直扣緊血嘅。係啊，唔好講到太輕鬆。係啊，但係只係唔會太辛苦嘅。咁同埋今次我哋呢度就唔係好驚食水嘅問題啊。係，暫時好似還好咯。我哋出發前曾經都有擔憂嘅，就話好似有啲疾病啦，係啦，傳染病啦。咁都叫大家注意下衞生啊、洗手啊。咁我哋都 stand by 咗 filter 嘅。咁但係 so far 我見到啲領隊都冇用咧，我都大膽地冇用啦。係啦，佢哋都係就咁攞個杯去河流比較洶湧少少嘅位置就畢就得啦。
野生 blueberry 啊，食咗會升仙啊！嗱，我哋食一粒啊！阿大摘俾我哋食㗎，係啊，係啊，大力仔集俾我哋，係，所以咧穩陣啊！應該穩陣嘅。有咩向佢算賬啊？ OK 喎，好味啊！生津喎，可以咁樣講喎，即係有種望梅止渴啊！係啊，同埋咧有種似香港食嗰啲桑子啊，其好實係似桑子嘅，係因為細粒啊嘛。係啊，即係略酸，唔算有乜甜味，但係冇係啊，冇咩嗰啲草青怪味。係即係間唔中食兩粒我都幾好啊，真係摘到就食。係，下次叫佢教我摘邊啲先，我而家唔敢自己摘嘅，等摘錯咗我弊。錯咗中毒啊！係啊，正啊！野生 blueberry， 野生 blueberry 啊，明目啊，係啊，散光都醫好啊。係啊，我話俾你聽啊，拍多啲啊，對咗電腦啊啲藍光啊，啲手機啊肩頸痛嗰啲咧，要食多啲啊，係啊。哇，正啊！哦，頓啊！哇，北歐啊，大自然啊 ，IKEA 啊 ，Hello。我哋而家差唔多每大半個鐘就一個小 break。係啊。咁啊，2個小 break就變咗個大 break。係啊。咁啊，其實都唔容易嘅。係。一有 break 就爭取時間。放低個包包休息下，同埋個小 break 即係咁規律都係好事嚟嘅，即係免得我哋即係太抌爛咗自己個身啦。係啊，即係真係休息少少就嚟啦。多啲蚊啊！講笑，好多蚊啊！好啊！好啦，咁啊，領隊就話咧，我哋今晚咧就會喺呢度駐紮㗎啦。咁因為咧喺嚟緊，如果我哋去 checkpoint 嘅話咧，嗰度有成400幾人嘅。咁啊，反而我哋而家離 checkpoint 仲有一少少距離，咁我哋不如喺呢一度紮營，咁就會更加好嘅。暫時就未係最好嘅紮營位置啊，咁啊我哋就再行前多少少，咁就應該有啲平地方便紮營過埋今晚啦。Here, try to find a flat one. Most of you, I guess, have the tunnel tent. So you need at least 3 to 4 meters long and 2 meters wide. 好啦，咁我哋今晚就會喺呢度過，所以咧就要喺度紮營啦。咁我哋暫時就揾到呢一個平地位，咁我哋就即將會喺呢度紮個營啊。咁啊，其實我都好耐冇紮營嘅啦，希望唔會太生疏啦。好啦，咁我哋用咗幾個字咧，就成功起咗呢個3人營。對大鼻嚟講可能還可以啦，我就有啲 handicap 啊，有啲 handicap 啊，自己廢柴啊喺度。對於個釘係向邊邊啊？條繩應該擺邊度啊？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嘅，但係見到就知咯。我哋都揀咗，我諗一個算係一個唔錯嘅位置啊。咁啊呢度有一個小嘅平地啦，咁但係向出去咧都幾開揚下嘅。咁同埋有啲風啊，因為我哋
驚多蚊咧，希望大風少少，唔好有聚得太多嘅蚊蟲。避免啲蚊啫，我哋而家係眼望一望無際都係蚊啊！咁啊，而家黃昏時間就非常之勁，咁啊點都好啦。我哋黃昏係好長嘅，係啊，一直去到10點都未定嘅。咁啊，而家我哋又起咗個營啦，咁啊，我哋就再搞埋裏邊起埋啲地席啊，攤下睡袋啊，咁啊，準備今晚食嘢休息 campfire。Not too bad。好啦，咁我哋就起好晒營啦，吹晒床墊，準備埋個睡袋。咁啊，而家就攞打埋水啦。咁啊，仲用埋呢個以策安全，用埋 filter 嚟 fill 埋啲水。咁啊，而家有水，咁啊嚟緊有爐，咁我哋就可以準備食我哋嘅晚餐啦。好多啊！係啊，我想成立一個叫崩潰小組啊！係啊，蚊患崩潰小組，全名叫。我好崩潰啊！係啊，我哋頭先咧一路起營一路面對住啲蚊患咧，我係一個情緒問題啊！我真係覺得多蚊係會令到有情緒問題嘅。我呢係啊，哇！即係你做所有嘢咧，當你停落嚟咧，啲蚊就會黐住你。哇！講晒咗我點都好啦。我係頭先啊，屙完都要洗完個手、洗個面之後咧，個人係冇事㗎。係啊，一翻嚟咧，我哋又面對現實啦。又面對蚊患啊！蚊患崩潰小組啊！係啊，好咁啊，講翻啦。咁我哋而家就開爐煮熱水，咁啊食呢個 dry food。其實我都係第一次食呢啲嘅啫。咁啊，佢就其實係一包dry food 啦。咁啊，然後咧就打開個 zip 袋，就加啲熱水落去。咁啊，好似話等5至10分鐘咧，咁啊開翻個袋就食得㗎啦。咁就詳細點樣用咧？有説明嘅，係啦，唔使驚。我食呢個係 chili con carne， 有10幾種味，我就攞咗7包唔同味嘅。我食 taco， 係啊，我就揀嚟揀去嗰2-3味啫。係啊。呢個就 dry food 啦，咁啊睇下佢裏邊其實應該係咁樣嘅，即係裏邊係真係冇水嘅 dry food，咁我加啲水落去。咁啊加唔知幾多適量嘅水啦，咁啊攪勻佢。咁啊，聽聞就話唔好一次加太多先嘅。我自己覺得加多啲係好料啲喎。係，咁就逐啲加咯，我覺得。係啊。整一次就大概知用幾多水嘅。哇！呢度少啲蚊。可能有煙。我開動啦。現在我們吃東西。對啊。好。因為呢，我們前面呢是台灣呢，我也說一點普通話啦。對啊。我不客氣啦。吃飯咯。吃飯咯，謝光臨啊。好。咁啊，整完咧，你睇唔睇到啦？就好似啲糊仔咁樣嘅，筆出嚟啊！啲糊仔咁樣嘅，起碼熱辣辣先啦。喺呢度嚟講係美食。It's very good in here。我都有今日啊食糊仔。冇分別。你個好食喎，你個仲好食係嘛？因為我太多豆啊。啲豆咧中間唔夠腍啊。我哋食完嘢，而家就落嚟湖邊定係河邊度游水啦。好啦，咁我哋嚟到河邊就準備落去游水啦。咁我就應該落去浸下腳嘅啫，因為本人唔識游水嘅。So hot！ 哇 ！Be careful！ 哦！哦！有冇痛啊？不痛啊！下面
咁啊，其實我哋一路行過，見到咧路邊都有啲紅色交叉，究竟係咩嚟咧？原來係滑雪啊嘅一啲標誌嚟嘅。咁因為咧，如果落雪積雪咧就會好高啊。咁啊，到時候咧就會咁啱就可以啱好見到呢啲紅色嘅 Red Cross。咁就係佢條路線嚟嘅。咁你見到遠處都仲有好幾個。咁呢度成個山谷應該就係一個滑雪嘅路線啦。哇，應該好正。而家係早上嘅4點啊，咁啊，點解我咁早起身呢？係因為我凍醒咗，我凍到瞓唔翻啊，隻腳好似結冰咁樣啊，我決定要整啲熱嘢暖翻自己先。其實都冇特別嘅，飲啲暖水啊，好在有個 Jack 煲喺度咁啊，好快煲到熱水飲下啦，同埋或者裝啲暖水入個水袋度，總之就令個人暖翻少少啦。好凍啊！耶！